翻最受歡迎嘅香薰系列。咁佢個名就叫 Arbor， 咁分別有2個香味啦。白色呢一支咧就以花香為主，而橙色呢一支咧就以果香為主嘅。咁我哋嘅設計咧就係以木材啦配以陶瓷嘅配搭，俾人一個好時尚嘅感覺嘅。咁就好適合放喺屋企嘅客廳啦、睡房同埋洗手間嘅。咁啲款式咧都好容易配襯，所以咧寫字樓咧都好適合嘅。咁我哋咧個容量咧係130毫升嘅，咁亦都有補充裝嘅，咁可以開俾大家望望先啊。咁咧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去替換個補充裝嘅。咁咧首先咧就扭開木呢個位啦，就將舊嗰支香薰拎走，咁就開一支新嘅補充裝，將佢蓋扭開啦，跟住就扭翻上去呢個木嘅位置，放翻入個樽身度，再加埋啲竹籤咧。就完成㗎啦！歡迎大家有時間都過嚟門市度睇下啦〜